咧就睇一睇咧呢個係功課裏邊嘅一條題目嚟嘅，咁我睇一睇咧點樣去 factorize 個 determinant。咁首先我哋先觀察個 determinant 咧，究竟有冇辦法可以咧，譬如化簡啦，抽分 factor 啦，或者將佢改寫，咁咧比較容易啲咧去 expand 嘅。咁我哋睇到咧，譬如呢一度嚟講咧。大家見到呢又有 B 喺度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先行咧，譬如先做一個改寫啦，咁咧就將佢第二個 column 減第三個 column，咁喺咁嘅情況咧，咁第一個 column 冇變過啦，第二個 column 咧 B 減 B 咧0啦，咁呢度咧就會 A 減 B 啦，而最尾咧呢個就會 B 減 A。而第三個 column 咧喺呢個時候咧係冇變過㗎，咁就 B、A 啦。嗱，咁當我哋完成咗之後咧，咁亦都係檢視一下咧，咁究竟咧有冇嘢可以再化簡啦？咁咧可以留意一下咧，其實咧呢一個其實 common factor 爭咗一正一負啫，咁我哋都可以咧先行咧抽咗佢出嚟。咁一陣如果要 expand 嘅時候咧，亦都會咧容易啲啦。抽咗出嚟，好。咁我記住我哋抽 common factor 嘅時候咧，係逐個 column 或者逐個 row 去抽嘅。咁所以呢度抽完出嚟，呢度0啦，呢度係1，而呢度咧就-1啦。咁第三個 column 亦都係 B、A 啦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再睇下會唔會再化簡啦。咁喺呢個時候，我哋睇一睇，我哋見到喺 second column 裏邊，第二同第三個 element 分別係1同埋-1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呢就可以呢再做多一次呢嘅改寫啦。咁我哋今次呢，我哋將例如我哋今次咧可以將咧第三個 row 加上去，用第二個 row 加落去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一睇乜嘢啦。咁呢度咧會係2B，咁呢度咧就會係0啦。之後咧呢度咧就會成為 A 加 B。咁我哋就係做緊咧第三個 row 加上第二個 row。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咧，其實我哋發現咧，我哋喺呢一度因為 second column 已經咧有2個0喺度啦。咁其實我哋 expand from 個 second column 咧就已經 OK 啦。咁你記住我哋 expand 嘅時候咧，亦都要定義翻呢啲正負嘅正負，咁所以咧呢個位係正嚟嘅。咁我哋 expand 開咗呢，咁佢就會成為一個 2 by 2嘅 determinant。咁因為佢呢個數字係1啦，咁所以呢前面乘翻1都係 A 減 B。咁跟住冇咗呢兩行之後呢，呢個 A 啦，呢個 B 啦，咁然之後呢度2B，而呢度呢就會 A 加 B。好啦。A 減 B 一個2 by 2嘅 determinant A 乘 A 加 B， 然之後呢減 2B 乘 B，2B square。咁呢基本上呢就做完㗎啦，其實。咁我哋寫翻好個答案啫。係，睇一睇，我哋寫翻低少少唔夠位。好，
好 a 減 b， 咁樣就乘翻 a 平方啦，再加 ab， 再減 2b 平方。咁你可以再睇多次咧，仲有冇嘢可以再做 factorize 嘅？如果冇咧，咁呢個就係最後答案嚟㗎啦。